而家個世界係真係變得好快，我會形容佢好似一架失咗控嘅車咁樣，每日都有好多唔同嘅議題碰撞。有陣時人想靜落嚟，想停落嚟，其實都好難咯。顏料嘅潑灑、流動，佢裏邊嘅油分會溶解，再慢慢凝固。即係叫，其實佢就好似個世界咁樣，佢一路變緊嘅。咁我角色就係一路咁樣去回應佢哋咯。個過程就好似撫平嘅一啲裂痕，亦都好似去修復緊一啲傷口咁。我覺得我哋需要拋開對表象嘅一啲執念，咁樣先至容易睇清楚自己嘅本意同埋事情嘅本質。作品對我嚟講係一塊鏡，即係佢反映緊自我嘅同時，亦都反映緊個世界嗰個時代。咁當我哋向內凝視，咁就可以喺嗰場大雨中可以擁抱到自己，即係嗰個微弱嘅火光就可以聚集到，咁希望會慢慢浮現出嚟嘅。